兩仔爺都陷入冤獄之中，就即係咁樣係，即係6月飛霜3年不遇啊嘛，即係咁樣係。跟住我又俾人拉去坐監，跟住你就拍手掌，係嘛？咁樣啊？即係有件事，我都係想同大家講講，即係咁樣，即係關於毓民個仔嗰單嘢。咁就係大家都知佢個仔就係曾經試過幾次唔生性㗎啦。咁就係我哋有啲嘢恭喜人係，就係咧，即係恭喜阿黃毓民嘅仔黃特漢咧，話佢哋提早團聚咁樣。跟住咧，於是乎咧，你一提呢個字咧，咁啲網友就係咁互相粗口鬧，有啲就爭論啦。哦，你咁樣話，咁唔係咁人哋即係值得開心咁喎，好似話。唔係，好似係母親節，因為出咗張相，3個女就錫阿黃太嘅，人哋先知道係嘛？有咪你冇你都插你兩句啊，係咪？屌你喺網上攞撚咗我屋企人一張相，你又要愛嚟抹黑我，係嘛？其實就舊年農曆新年前已經放咗㗎啦，我收到風就係。今年定舊年啊？即係農曆新年之前，不過冇俾人知啫。即係其實都點解唔俾大家知，等大家都開心下啊嘛。咁佢係刑滿出獄啊，定係點咧？早咗年半，佢個仔咧係判5年。周圍講係話我仔判咗5、6啊，你唔好撲街死！我做咗年半，提前釋放。咁啊，譬如話以前美國咁奧巴馬訪華咁，可能要會提前釋放某啲政治犯啦。尤其是即係美國總統去提邊啲人咁，就可能會放。係啦，即係咁。咁會唔會有可能係今次即係奧巴馬或者拜登係提出要求咧？係咁就係，咁我就唔知啊。但係好似呢單嘢唔係好適合即係政治犯嗰個定義啫，咁係。即係政治犯嘅親戚啫，即係政治犯嘅親戚啫，即係政治犯嘅親戚。聽嘅人會覺得你蕭若元係垃圾係無恥啊嘛，本嚟當你係才子，屌你媽又覺得你係無恥啊！你燒撚埋我仔，我答做咩？我仔坐撚完監出嚟，咁點啊？係嘛？唔係我哋即係人哋即係一家團聚，我哋恭喜下都唔得啫，恭喜得唔得？即係呢個係都值得開心嘅。無論如何都係一件好事啦，即係咁。先生好嘢，支持蕭生。多謝蕭生，蕭生講得好。咁喺佢睇見泛民啲咁嘅時候咧，佢因為冇心理準備，佢嘅反應咧就係跳上台度，就拎起乜嘢就劈啦。係嗱，第一佢就拎起文件劈先，係，但係文件咧係劈唔到咁遠嘅，大家要明白。係見到距離近好多。因為咧你拋唔到咁遠嘅，你要用啲重嘢，咁你即係鬧交唔覺一立到個杯，咁呢度咧就出現爭辯咯。佢係潑水啊，潑水甩咗手啊，還是拎個杯掟人咧？咁但係呢個好明顯係掟出去嘅，係啦。因為首先咧，我覺得潑水係唔合理嘅。上次黃洋達都係話甩手噶嘛，即係係膠屎都係甩手噶嘛，所以甩手雪咧就係佢哋嘅學派嘅基礎嚟嘅。即係呢個係唔係啊？你即係堅持係甩手，你知唔知？你係堅持，不過問題就係嗰啲講認唔認係第二個問題。嗱，第一潑咧基本上咧係唔合理嘅，因為隔咗咁遠咧，你係潑唔到嗰689嘅。你要行埋689前面先至潑到佢。佢好似係潑咧，就因為俾保安哋手隔一隔，其實就係所以個方向改變咗。嗱，呢個我會講嘅。我有掟咗好多嘢出去，我唔知掟嗰啲咩出去啊！我話俾你哋啲咁嘅心態咧，注定第日全部做奴隸噶啦。對抗一個咁嘅極權，你使乜同佢客氣啫？我就算有掟咁又如何啊？好啦，我而家咁講，一定會起訴嘅毓民。我再講埋呢個法律問題先。今日警察要，因為其實就係特首辦去報咗警，因為你用玻璃杯。咁就警方咧就去咗搜證啦。咁呢啲咁嘅罪，普通襲擊罪，輕嘅就可以係淨係告得入就可以罰1000幾百嘅，就有時係即係打一拳可能罰1000幾百啊。但係我恐怕嗰啲裁判師好冚家產㗎，即係官你喺立法會入邊，身為立法會議員掟特首，喂真係可以判得重啲，而最重係幾多咧？就係1年咯，即係咁樣係。咁要聲援啊！都好啦，我掟杯佢話，哎呀，如果佢坐監咪真係慘啊！兩仔爺都一齊坐監，幾撚賤啊！你話係咪？咁就係咪睇下係咪又變咗冤獄咯？即係呢個好慘啊！即係兩仔爺都陷入冤獄之中，就即係咁樣係，即係6月飛霜3年不遇啊嘛！即係咁樣係。我屌你老味真係！好嘢！